好啦，跟住咧就嗱呢度咧，duress 啦 menace undue influence 咧就係嗰度啦。咁你寫翻 duress 就係強迫啦 menace 咧就係話威脅啦 undue influence 咧就即係你影響佢啦。嗱 void 同 unenforceable 就呢度解釋咗啦。嗱 executed 咧就係話一個 executed 即係已經完成咗㗎啦 executed 咧就即係話再進行中咁咯。咁嗱，所以 contract 咧其實有幾個睇法嘅，一係咧就 executed， 一係咧就係 executed。咁一係咧就係 unilateral， 佢嗰個相反詞係咩啊？雙方面。喂 unilateral。咁同埋咧一個叫做 express， 嗰個叫咩啊？嚇 imply。express 嗰個相反詞就係 imply 啦，呢啲唔好嘅。imply 咧 imply contract 咧，我哋記得係用行動。express 喺邊度嘅意思係咩 express 咧其實即係講咗出嚟咧，佢可以用口講同埋手寫都得㗎。咁 express 嘅意思咧係分開兩樣嘢，一種就係 written 手寫，一種就係口講。咁嗱，呢個咧就係三種分開 contract， 我哋形容 contract 嘅三個方法。當然啦，有第二啲形式，例如話叫 binding non-binding 咁咯。咁佢個 imply 係咩 contract？imply 咧就即係話呢度咧有一個字記住就係 ostensible。嗱，我解明呢個俾你知啦。non-binding，呢個就即係話有法律效力，嗰個就冇法律效力咯。嗱，呢度咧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話而家有一個人佢同你口頭協議，嗱 so far 咧我好似人哋俾咗100蚊我，係一個行動嚟嘅。但係我哋咧口頭上面協議咗，話係上堂咧係250蚊，如果係包埋考試咧就499。咁嗱，首先呢個係口頭協議。咁咧今日我哋有份 contract 寫咗，我哋單就由口頭咧就轉咗做手寫。其實呢種係 express 嚟㗎，但係如果我啱啱成日都唔掛喺口上邊唔講，咁咧其實咧由我收100蚊嗰個行動咧，就已經係 stop。如果我唔講，由我收嗰個行動咧就已經係 ostensible 㗎啦，已經係大行動咧就即係話我哋有一個 contract。但係呢個 contract 係 imply 嘅啫，即係話我 imply 咗接受咗你